邊度有靚嘢，邊度有河豚。事隔2個月，終於翻嚟海珠灣啦。之前嘅話呢，一直未揾到靚嘢，所以一直冇過嚟睇。今日依間你哋真係執到寶啦！原裝係4房戶型，廳出陽台，106方入正嘅。你睇下呢個西南向嘅一線光景得唔得啊？我同你講係南多，唔係西多啊！落翻去嘅話呢，就係我哋11號線嘅帝源地鐵站啦。唔好問我地鐵站有幾遠，跳落樓就係㗎啦。而且今日依間屋嘅話呢，業主買翻嚟6年時間，一日都未入住過，可以話係全新。你哋買翻嚟咧拎包入住都冇問題㗎啦。睇翻個廚房，檢查翻啲細節先。爐頭咧就新框框嘅，而且我哋嘅天然氣錶嘅話咧1度啊都未跑得到啊，所以呢啲嘢嘅話咧係冇花冇假嘅。咁106方嘅入正嘅話咧，當年呢個設計嘅話咧係叫3+1房嘅設計，咁但係咧佢比港鋼嗰邊嘅話咧靚仔非常之多嘅。佢嗰啲 N+1房咧唔會話妹仔房啊，佢每一間房咧都係非常之大嘅，米半床咧絕對放得到㗎啦。如果想做翻個電競房嘅話咧，更加之好嘅。咁呢度除咗近地鐵站之外嘅話，亦都有個散一筆嘅保育型小書包啦。呢度過翻嚟嘅話咧，就係我哋2個衞生間再加3間房嘅位置嚟嘅，全部嚟講咧都係有晒飄台㗎啦。呢邊咧係東南向嘅，咁啊3開間西南都係望翻江景㗎啦。中房位置嘅話咧，後期做翻榻榻米拍翻過嚟，全飄窗都係可以利用得到嘅。咁最後嘅話咧就係我哋嘅主人套房啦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依間屋點解要過嚟影咧？最核心嘅一樣嘢就係話，全新未入住過嘅4房，500個都唔使，400零個可以攞低㗎啦。性價比嚟講咧係非常之高，唔筍都唔會專登過嚟拍嘅。有興趣嘅關注我團，帶你過嚟睇。